嗱，可能捧原石咧撳喺度得噶啦，唔使捽嚟捽去噶。吓，戴咗水晶咁耐都 feel 唔到能量，我相信唔係水晶嘅問題，係你嘅問題啊！唔緊要，上嚟搵我 Peter Sir，我一定教你可以 feel 到能量。相信大家 fans 都知啦，嗱，海藍寶佢個功效咧，可以有表達好嘅能力啦，講說話啦，溝通嘅技巧會改善啦。好啦，嗱，亦都有好多人講啊，佢嘅能量咧就好似有種海洋嘅感覺，有鎮靜嘅作用喎。嗱，咁啊睇你識唔識得用啦。嗱，一般嚟講咧，我哋係如果我哋譬如要去就係做導師啊，或者成日要見客人啊、溝通啊，或者甚至乎成日都有 presentation 咧，嗱，咁啊佢會幫到你。但係如果萬一你哎呀，好似 Peter Sir 今日咁咧，哎呀我有啲聲沙沙啊，咁啊喉嚨有少少唔舒服啊，窒住咧，嗱，我哋就需要原石啦。咁啊點做咧？嗱，我哋就放喺我哋嘅鎖骨呢個位。鎖骨呢個位，嗱，要用右手搭住佢，左手搭喺上，好，眯埋眼。嗱，你唔使用計時嘅方法嘅，總之你去做大概係大約啦，5分鐘到，吸氣，呼氣，全身放鬆，咩都唔諗，吸氣，呼氣，大概5分鐘。嗱，你亦都可以挨喺後邊嗰度做嘅。嗱，你做完之後咧，你會覺得有種涼浸浸嘅感覺啊！嗱，即係證明得咗啦！嗱，如果你有呢個問題，你都可以試下原石喎。